Hello，今日咧我哋試下抽卡，咁我咧今日就買咗2包啦，每包係45蚊嘅，咁咧一包入面有12張卡，睇下究竟我今日好唔好運先。好，先搣爛佢啦。希望抽到啲值錢嘅好嘢啦。究竟唔 lucky 啦？好，反轉去，好啦喎，我哋嚟甩下先。咁開頭嗰幾張咧都係普通卡嚟嘅。好啦，最後呢啲就應該好緊要啦，睇下究竟好唔好啦。先甩下先，都係普通啫喎。再睇下先，阿拉丁，好啦，但我唔知道邊啲卡值錢，邊啲卡唔值錢。我就知道，如果係Mickey 或者 Minnie 一張就值錢啦，但係當然好難抽啦。好，咁我又再睇埋呢一包，今日抽2包，睇下究竟點先。用連過嚟先，又係啦，頭幾張都係冇咩特別嘅。咁如果當中係有值錢嘅，你哋可以留言話畀我聽啦，因為我真係唔識㗎，我都係試玩下啫。好啦，開始試下甩下牌先。好，再嚟下張。哎呀，開得太多。再嚟最後，咦？咁我今日抽到嘅都係呢啲，唔知結果點啊？如果你哋識嘅話，留言畀我啊！拜拜。